感激你哋，亦都好多謝你哋付出你哋嘅愛同埋專業。消防員加油！各位前線嘅消防人員辛苦啦，請好好保重。香港嘅消防員，我為你哋自豪，繼續加油！喺呢度想同所有嘅香港消防員講，加油！我哋向你致敬。香港前線嘅消防員，你哋辛苦啦！希望你哋加油，香港好彩有你哋，支持你哋，為你哋打氣，你哋要加油！我喺呢度好多謝香港嘅消防員，致香港嘅消防員，多謝你哋委身，多謝你哋保護我哋，繼續努力，我哋支持你。為我哋付出愛、付出生命嘅每一位消防員，多謝你哋。各位消防員，我哋以你為榮。各位消防英雄，好多謝你哋嘅付出。各位消防員，我哋支持你。你哋辛苦啦，我哋以你哋為自豪，繼續努力，有我哋所有嘅香港人為你哋加油。我好肯定，每一位香港市民都會為每一位消防員感到驕傲。我哋全港嘅市民呢都會支持你哋嘅。各位消防員，好感謝你哋盡心盡力去撲火。你哋都要顧住自己嘅安全。因為你哋喺前線係特別危險嘅，加油！多謝你哋為我哋嘅付出同埋貢獻。Thank you。多謝我哋香港嘅真英雄，希望全香港嘅市民同我一齊支持我哋嘅消防員。你哋係真正嘅英雄，香港嘅消防員加油啊！靠你哋啦！捨身救人呢一種精神好值得我哋每一個人學習，向你哋致敬。多謝各位救火英雄，多謝你哋每一分每一秒都為我哋獻出你哋嘅努力。冇錯，全香港嘅市民都喺度支持緊你哋，你哋嘅汗水係唔會白費嘅。努力加油！在前線嘅消防員英雄，多謝你，加油！我哋喺度向消防員嘅前線嘅工作人員咧致敬。